即係我喺度教嗰啲影響力啊、談判技巧嗰啲 course 啊，有啲人會問係咪次次 deal 咧你都傾得掂啊？其實我想講，成為一個好嘅談判者咧，往往我哋需要有一個，有時有啲 deal 係真係冇辦法做到嘅接受同埋忍耐。因為你想象下，其實 no solution、no option 其實可以係其中一個 option 嚟噶嘛。咁我哋要爭取係啲乜嘢咧？就係對對方嘅充分理解。然後跟住嘗試揾一個喺限度內大家都會接受嘅方案，而如果咁啱大家能夠接受嘅方案係冇 overlap 嘅話，咁我哋咪多個敵人不如多個朋友，咁樣去互相行開咯。咁而要做到呢樣嘢呢，其實當我哋聽到對方話唔得嘅時候呢，我哋千祈唔可以起槓，唔好太急着去同佢講啊，一定要得，我覺得係咁樣嘅理由。反而係同佢去交代啊，多謝你話我知，你可唔可以講多少少你做呢個決定背後嘅原因啊？咁樣呢，其實目標係我哋可以喺溝通嗰度攞多一啲討論嘅空間，多一啲溝通嘅準則，因為可能有一啲嘢係我哋本身未諗到嘅。跟住之後，我哋都可以好清晰咁去表達自己要求，我冇辦法接受呢個方案，個原因係咁，跟住靜落嚟。嘗試俾少少時間對方去拆解、去消化你講嘅說話。我哋未必需要每時每刻都講緊嘢，適當咁去運用沉靜咧，其實係一個好有效嘅談判技巧嚟嘅。如果大家想學習更加多心理學為本嘅溝通方式咧，歡迎參加我哋嘅影響力成心理學嘅課程。希望喺 course 嗰度見到你咯。